咁我而家錄呢條片俾你哋睇個原因呢，就係、我想話俾你知呢。其實我係呢條video 呢，其實就幫自己去澄清嘅。咁隔離左邊你哋睇到嗰張相呢，就呢個咁嘅機師攝影夜郎呢個咁嘅男人啦。咁我就想話俾你聽呢，其實就係我同你哋睇到左邊嗰個男人呢，其實就我完全冇見過佢，我亦都從來亦都唔認識佢啦，我亦都唔知道佢姓甚名誰佢咁樣嘅，即係同佢完全冇關係。另外就都想講話啦，呢個咁嘅機師攝影嘅狼，即係我都係就咁睇字啊，機師攝影嘅狼啦。咁你話佢身邊識得嗰啲嘅人啊，即係佢接觸過嘅任何人都好啦，即係我都係完全一個都唔識佢哋嘅。咁你話網上你話見到有啲咩文字圖片啊與我有關呢？我覺得都係一啲有心人去假冒製作啦。其實我自己嗰個Flash 個 account 咧，即係我自己有個社交平台咧，咁其實下邊啲留言咧，其實都係有好多不知名來歷不明嘅人去留言嘅，即係即係佢哋講嘅嘢，我或者佢哋有嗰啲圖片咧，其實我全部都唔明白唔理解。不過我拍呢條片就係幫自己澄清洗白啦。咁其實呢個機師攝影嘅狼呢，嗱咁佢就由舊年嘅2024年9月22號係啦，舊年嘅2024年9月22號就聯絡我嘅，咁我就全部都冇回覆佢，係啦，咁係啦，呢條片都拍得遲啊，其實應該我見到有啲唔對路，唔妥，唔正常嘅情況，即刻拍片澄清，大家會大家唔使咁混淆，係啦，咁係啦，咁我就係好快我都講埋，我都唔想你哋睇呢條 video 嘥咁多時間，係啦。咁嗱，佢由9月開始揾我啦，咁啲對話入邊咧，我全部都冇回應佢嘅，得佢自己講嘅啫。嗱，就算拉到最後，我都係嗱，所有對話都完全冇同佢回應過、回覆過嘅。咁我亦都覺得我諗到個理智嘅做法咯。網上一啲流言蜚語啊，或者啲唔係事實嘅嘢呢，我都即係我仲要睇到我都唔回覆噶啦，因為係啦，我都唔理佢真定假啊，定係即係有人哋即係做過手腳啦。咁樣其實即係成日同佢即係網上即係我都係一個普通人啦，即係我同我自己身邊呢啲朋友都個關係都正常，都冇乜恩怨嘅，都唔至於咁樣俾人哋網絡去做一啲不實消息咁樣係啦。咁係啊，佢 send 嗰啲嘢其實我睇到就睇都唔會特別理嘅啦，係啦。我睇得明又好，睇唔明都好，咁就係啦，我都唔會特別理會嘅。咁就我唔知佢哋係咪即係喺Instagram 啊，喺 Face 上邊啊，或者一啲網絡上邊啊，即係其他人有認錯人啦。即係以我所知，我身邊我識得嗰啲朋友呢，就係我自己同佢哋接觸呢，都冇咩特別嘅事嘅。咁嗱係啦，咁我都唔使話嘥咁多時間再去解釋啦。咁你嗱拉翻去最前先係啦。你話呢個咁嘅機師攝影嘅狼呢，我同佢同埋佢身邊嘅人呢，完全唔認識，毫無關係，一啲來往都冇。咁嗱，網上嗰啲流言蜚語呢，因為實在太多啦，即係 copy and paste 咁樣，其實不斷咁樣係話解釋完又走翻出嚟，解釋完又走翻出嚟。咁我索性直接拍一條片，錄一條片，話俾你聽。咁其實呢，嗱係啦，呢一年內2024年6月到今日
2025年6月2號啦。咁其實呢一年內去入邊咧，咁其實所有網上發生即係即係話指控我話發生過事咧，我全部都一概都唔承認。我係啦，我完全係啦，我都係網上有啲咩講過咧，我都係唔會去即係我完全都唔知咩事啊！即係網上你話有啲咩係話係話講到係有關於我咧，我全部都唔會係話全部都唔係同我有關嘅。咁我就去到呢度咁多先啦。咁我只可以俾大家有關嘅讀者講就即係睇到嘅人講就話，其實網上有啲你話不實消息，呢一啲流言蜚語，同一啲唔係有關我嘅事都好，即係我唔係有關我即係呢啲，即係你網上睇到有啲嘢咧，咁即係全部都同我無關嘅。我費事你哋咧網上睇到一啲不實嘅消息咧，睇到啲假資訊、假新聞咧，然後即係你，然後見到我以為我去即係話做咗一啲傷害咗人或者係做咗啲犯法嘅嘢咁樣。即係我唔想大家有誤會咯。即係我而家都係拍條片，即係話俾你哋聽。咁其實就從來都冇咁咩事嘅。即係或者係啦，或者唔知係咪邊度即係唔知邊度有啲人無聊，即係我都係俾人整蠱啊！講真係啦，即係啲咁就啲人開個 account 出嚟，咁就係其實就揾啲嘢嚟醜化我、黑化我咁樣，咁就抹黑我攻擊我我唔知咩事俾人整蠱但係我又覺得報警又冇乜特別證據，咁就唯有拍條片澄清一下，等大家唔好有咁多誤會，有咁多疑慮咯。咁好，咁就講住咁多先。咁有啲咩我先再補充俾大家聽啦。拜拜。